我阿爺用咗一世都適應唔到出街食飯呢個潮流。喺屋企食同樣咁嘅數，10蚊，出街食100蚊，我點解出街食？咁阿爺出街，人哋幫你洗碗啊嘛，喺屋企食同樣咁嘅數，10蚊，出街食100蚊，咁即係話出街食洗碗係使咗90蚊。如果洗碗要使90蚊，我情願掟爛啲膠碗。各位，由於我本人係一個知識分子啦，我嚟諗翻我阿爺呢段對話，我係考究翻喺佢個年代係冇膠碗噶喎，所以佢嗰個説話應該係調翻轉，個膠唔係喺嗰個位嘅，佢係應該係話。如果洗碗要使90蚊，我情願掟膠爛啲碗。